OK，今日我哋離開 Digimon 最新出嘅 AD01啊，呢一盒啊主力都係追呢一個奧米加獸啦，同埋呢個帝王龍甲獸嘅大頭啊。Digimon最好係咩咧？佢好多包入邊，開到鎖為止。哇！呢一張 SR 嘅戰鬥暴龍獸都好靚啊。Digimon最好咧就係全部卡都係好靚嘅個 graphic 係。第二包。呢一張好似就已經係張保底嚟嘅喎，呢一張係 SEC 嘅05啊，咁啊都係屬於保底嚟㗎啦。靚嘅位置就係佢嘅呢一個正面啊，好少係正面嘅奧米加獸，咁啊同呢張係似嚟嘅個封面。第三包，第二包已經開張高出嚟，哇！OK 唔識嘅，屌你見到金邊有啲咩勁嘢？有啲普級，高邊仔獸幾得意喎！哇！呢隻咩獸嚟㗎？哇！呢張。哇！呢張好型喎呢張。嗱呢啲就係啦，就算佢唔係保底嗰張咧，呢啲普通 XR 咧都特別靚喎。呢張係 reflector 咁樣喎呢張。都 OK 嘅，但係可唔可以有翻啲第一代或者第二代嗰啲咧？因為我熟嗰啲比較多啲啦。後邊呢啲唔係咁得意呢個 X 零咁樣嘅。OK 呢一張都靚嘅，我哋戰鬥暴龍獸同埋八神太一係好爽嘅。依家你打見到我有好多包可以開，超爽。哇！呢張幾型喎呢張。睇下先，哇！呢個Oh my god，哇屌！呢張都係保底嚟喎，雙保底喎，呢張都係 SER 喎。哇屌呢張好撚型喎呢張，紅蓮騎 ，what the fuck？X 抗體呢張 ，Oh my god！呢一張咧係 BT13嗰一彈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出過噶啦。咁反而係呢一張咧係金彈嘅 AD01。不過呢個係第9包應該係，睇下後邊先。哇！咁肌肉性呢隻，其實我幾中意呢隻嘢，因為佢可以變身。OK，唔識。哇屌！唔係啊嘛，好撚型喎呢張戰鬥加魯魯 ，Holy shit！Oh my god！會唔會有機會可以俾我中埋隻戰鬥暴龍獸？咁我就擺3隻喺度咁樣可以。大家有 OK，有好開心啊！呢個情緒壓力好悶啊，開數碼暴龍卡。OK。哇！呢兩個角色大個咗啊，八神太一同石田。哇！屌我哋呢張咩嚟？呢張咁真嘅呢張，係巨人卡。屌喎！呢個紅蓮騎都好撚型喎呢張，黐撚線。仲有啲咩 SEC 嘅卡？我可以中下先。X 抗體 PF， 哇！呢張都靚，OK。哇！呢張都靚，呢張咩？帝王龍甲獸。係呢張都靚，呢張都靚。哇！呢張唔知咩獸啊，但好靚喎呢個 graphic。3個角色。哇！呢張 SR，呢張還好，啱啱嚟啊，係時候啦。暫時啦，我啱啱冇中金色嘅，好似一般。OK，但係我冇睇過呢一個數碼暴龍啊，所以我唔識啊呢一個。我魔獸啊識喎呢個。OK，得啦。呢隻 V 仔獸真係好 Q 啊！自己